Hello，大家好啊！我係威水記。大家都知我近排冇咩出片，就係因為我女要去讀幼稚園，所以近排唔得閒。因為佢就晏晝4點鐘落課咧，我就要去接佢嘅，所以依家都接咗個女翻屋企啦。咁就接咗我女翻屋企之後咧，我就諗住煮餐飯俾佢食。平時我好少落廚嘅，咁啱先喺市場嗰度已經買啲菜翻嚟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先。嗱，依家望落去就有啲亂啊！今晚就係買咗個豬腩肉，同埋個粉腸，有半隻清遠雞啦，同埋啲花菇嘅。咁今晚就要用高壓煲鴨一個豬腩肉，香菇雞嘅，然之後後尾再會煮個青菜個湯，仲有啲瘦肉煮通嘅。好，咁啲配料嘅話咧，都喺齊㗎啦。咁炆豬肉咧，我哋呢度最中意就係落翻呢個美味香嘅，攞之後炆咗之後好香嘅。所以依家啫，煮俾大家睇下先，好冇？由於我平時都比較少煮餸煮飯呢啲，但係我把口就好刁，非常刁，即係話食嘢我覺得就要食到好味，夠滋味先至 OK 嘅。好，咁我依家就開始嚟煮呢味菜，都會發翻個步驟俾大家睇。我覺得我煮菜嘅味道都 OK 嘅，咁各位觀眾朋友可以嘅話就支持下我，俾下 like 都 OK 嘅。然之後都可以學下我咁樣做啲比較簡單嘅家庭版啲餸，咁收工之後唔使話食外賣啦，咁都幾鍋味嘅。OK，做呢個腩肉花菇雞煲咧，咁我開始之前係會用啲花菇先用凍水浸一浸先嘅，然之後再落翻些少鹽，好 OK，再炒一炒佢。咁點解要落啲鹽咧？因為有啲落鹽嘅話可以清潔翻佢花菇，即係話表皮啲雜質呢啲都 OK 嘅，咁我哋依家又去浸一浸先。好，然之後我哋啲雞肉腩肉同埋啲粉腸，我哋就用水凍水落鑊，咁樣先煮一煮先，飛走啲血水雜質同埋啲腥味。好，咁我哋同時再落啲料酒先，料酒都係去腥嘅。好啦，咁依家洗一洗個高壓煲先，咁洗完之後啲腩肉都飛水飛得差唔多，就落晒落去，就可以開始用高壓煲壓佢，大概我中意腍啲嘅，壓佢大概15分鐘到，一般就10分鐘應該都 OK 㗎啦，冇問題嘅。好啦，依家用啲凍水係咁飛佢咧，因為煮到差唔多，依家啲豬肉雞同埋啲腸粉啲汁質咧出晒嚟啦，咁再煮一煮，我哋就飛咗佢嗰啲泡沫去。好啦，咁飛水飛到咁樣差唔多咧，我哋就整晒啲泡沫佢啲泡沫都係汁質嚟嘅，好啦，各位觀眾朋友，咁我哋依家啲腩肉雞腸粉已經飛完水啦，咁我哋依家就落到呢個高壓煲呢度，咁我哋依家再落埋啲香菇落去咁大家都見到嘅，因為個冬菇我浸水嗰陣時咧，再加啲鹽，大家睇下有好多嗰啲冬菇嘅嗰啲雜質啲垃圾都出咗嚟啲水而家都好污糟，我哋依家再清洗下佢先，然之後放落個鑊，放埋啲調味料，我哋就一齊壓翻佢15分鐘就 OK 㗎啦。好，咁個香菇攞之後咧，我哋再加翻啲水要佢嗰啲水咧冚過晒啲食材，咁樣壓出嚟先 OK 嘅。咁我哋而家調味料有咩咧？咁我依家蠔油啦，蠔油就因為我啲口味應該都比較重就要落多啲咁啲調味料嘅話咧就個人喜好啦，咁你哋可以睇住咁落嘅。好，再加啲豉油，
再加啲美香啊，咁我大概會落翻1/3左右嘅，係咁樣夠味啲。好，再落多少少，好 OK。好啦，因為本身我以前我自己煮咧就會加多啲辣椒落去嘅，咁樣仲好味啲。因為我個女就唔食得辣，所以我加2條辣椒仔係調下味。仲要加啲糖嘅，咁平時咁因為今日依家屋企冇糖，所以就少咗呢個步驟。OK，我哋依家搞完之後咧，再用筷子咁撩一撩佢先，係撩完之後我哋就冚蓋。就開始用角煲去壓呢啲嘢啦。好，我而家聞到個味都 OK 喎，都幾香喎已經。好，我哋依家就開咗火啦，開大火先，等佢啲入邊煮到高溫啦。然之後呢度就唰咁，有啲係我哋再擺翻個高壓煲個壓氣個嘢落去，係，然之後再轉埋細火，俾佢熟翻15分鐘。咁呢個嘢就完成㗎啦。好啦，依家個高壓煲咧開始就上緊氣啦，所以我哋就將呢個高壓煲塞落去先。好，依家就轉到細火，俾佢煮翻15分鐘就 OK 㗎啦。咁我哋利用呢個時間再煮埋湯先。好啦，依家個高壓煲咧就煮緊啦。咁我哋就整個生滾湯先。咁水加落去之後咧，啲水底燒到差唔多有啲起晒啲氣泡嗰陣時咧，咁依家慢慢有啲氣泡啦。咁我哋就將我哋洗好啲瘦肉咧就掉落去。但係我煮湯啲瘦肉我好少食嘅。嗱，點解要加啲瘦肉咧？我覺得可以調下個菜湯嗰個味嘅，係。我哋依家瘦肉湯就煮開咗啦，咁多啲泡沫嘅，多啲汁質啊，所以我哋都飛咗佢嘅，係飛到啲汁質佢。飛完之後咧，我哋就直接落菜㗎啦。好，我哋攞啲菜之後咧，咁個湯都要加啲油，咁啲青菜就會嫩啲嘅，係就唔會老。同埋個湯都會香少少。咁落完啲油之後咧，再揼翻啲鹽，少少 OK 㗎啦，因為我寫比較清淡啲，係 OK。咁就俾佢煲一陣，大概1分鐘左右就 OK 啦。生滾湯就完成啦。好啊，吉士到啊，熄咗火啦，依家放下啲氣先。慢慢放住，慢慢放住，唔好放得太急。好，開蓋啦！哇，正唔正？正唔正？聞到都香啊！正啊！哇！哇！煮好啦！哇！聞到個味真係特別香，特別香。依家自己試翻一嚿先，試下自己啲手勢掂唔掂？夠味，好腍，入口即化。哇！掂啊！我最中意食呢啲。OK， 成功。咁希望我個女都中意食啦。好，依家畢埋啲嘢，就準備攞俾我女食啦。好，呢份就係準備俾我老婆，咁佢聽日上班可以食嘅。咁剩低嗰啲就我同我女同埋我老婆今晚食啦。好啦，咁我女呢飯都準備好啦，我哋就準備開餐啦。哇！我女依家都開緊餐啊，食到舐舐味啊！真好吃。真好吃是吧？是。真好吃呀。爸爸煮得太美味了，對嗎？對，太好吃，好吃。哇！仲有呢一嚿腸粉，都壓到好嫩啊，都冇韌，入口一咬就即化。
非常超正超正。依家再試埋個花菇先，哇好多汁，對我嚟講我覺得係好滿意嘅。但我老婆就話，如果再壓翻時間再壓翻耐啲咧，佢更加中意啊！好，真係好食。好，咁依家就整嚿青菜，夾啲豬腩肉，2嚿，擺嚟食咧又清爽又唔會肥膩，超正超正超正，冇得頂啊！好啦。咁我哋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我依家要開始食飯啦。好多謝大家支持，大家記得關注我、訂閱我同埋俾 like 啊！多謝大家，好，拜拜。